歡迎嚟到 A 貨 Advice， 就記得 comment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同埋記得撳埋個鐘仔啦。咁好一段時間咧係冇講過 Perplexity 啦。咁其實以前咧基本上咧我淨係用Perplexity 咧去幫我處理晒所有 AI 要做嘅嘢啦，無論係揾資料啦，或者係綜合資料咁樣樣。咁但係當然啦嚇 AI 真係一日千里啦，特別係過去嗰半年 Google 嘅 Gemini 咧大發神威啦，咁所以咧就令到喺互聯網上面搜尋嘅功能同埋整理嘅功能咧，已經咧實在大大拋離其他嘅 AI model 或者其他嘅 AI 平台。但係最近就有人話：喂，唔係喎，Perplexity 推出咗一個新嘅功能，叫做 Perplexity Computer， 你值得研究下喎。咁於是乎咧，我就睇一睇啦。OK， 咁如果你睇翻佢嘅 App 版啦嚇，即係下載咗安裝喺你電腦嗰度啦，咁其實咧又唔係好大特別嘅啫喎。佢原本有嘅右手邊嘅 information 啦，繼續就喺呢度啦。咁然之後仍然係有好多即係資深嘅功能係需要你即係俾錢去用啦。咁跟住亦都係俾你揀即係唔同嘅 AI model 啦。咁 AI model 咧其實佢都跟得好貼嘅，不嬲都。例如而家咧已經有 ChatGPT 嘅5.4啦，咁下邊咧亦都有3.1 Pro 咧。Gemini 嘅3.1 Pro 咧，其實佢都齊晒。咁跟住例如上載功能啦、附加檔案啦、聲音啦，或者咧係當你分享個熒幕嘅時候咧，佢係可以幫你睇到個熒幕，然之後同你一齊去做嘢。咁呢個咧都有㗎。咁原本講咗嘅 Perplexity Computer 喺邊度咧？就係喺 Web 版咧，你就會見到啦。嗱，佢喺中間呢度咧，繼續都係可以俾你揀唔同嘅 model 啦。然之後側邊就會有一個咧，即係 Computer 呢個掣，呢個咧就係 Perplexity Computer。咁當你選擇咗之後咧，其實你就會見到咧，其實佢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啦，已經列咗喺右手邊嘅啦。咁亦都咧有好多即係唔同嘅 use case 啦。例如咧，佢就講咗俾你聽啦，喺透過呢一個嘅功能咧，其實佢就可以幫你分析到咧唔同嘅美國嘅 workforce 入邊咧唔同嘅地區啦，佢而家嗰個就業情況咧係點樣樣？咁係一個即係互動嘅資訊圖表。咁呢度咧亦都會講俾你聽咧，其實佢個 prompt 咧係點樣做，你係可以跟住嚟睇啊。咁或者喺呢度咧，直頭咧就幫你列晒啦嚇，全球咧50大嘅公司，其實按照咗唔同嘅分類啦。咁咧就全部亦都係喺晒度嚟。咁如果你選擇咗個別嘅公司嘅話咧，其實咧，你係可以好 detail 咁樣咧，就睇到佢哋呢一啲嘅公司嘅資料㗎。咁點解佢可以咁勁咧？原因咧，佢就已經係將咗唔同嘅 model 啦，佢哋最叻嘅地方咧，就黐埋一齊做咗一個咧，佢哋叫做指揮家嘅工作。各自嘅 model 各司其職，邊一個 model 叻做邊樣咧，佢咧就將佢愛嚟擺咗落去做咗嗰一樣嘅功能。所以分析嘅資料、畫圖、處理圖片、寫曲咧，分別咧佢都係由唔同嘅AI model 去做咁樣嘅。咁所以咧，其實佢就間接咧係一個專係可以幫你做到公司事情，唔係淨係流程喎，佢係同你 deliver 一個 digital product 嘅一個 AI agent。嗱，咁我喺呢度咧，我都嘗試下叫佢幫我做咧，就係話我想理解下咧，究竟而家喺香港嘅股票咧嚇市場，究竟咧有邊一啲嘅股票咧係會受以下4個嘅因素影響啦。咁第一咧就係戰爭啦，第二咧就係油價啦，第三咧就係美國嘅利率啦，同埋咧第四咧就係晶片嚇。呢4個唔同嘅因素，究竟香港嘅股市有邊一啲嘅公司咧係會受到呢4個嘅因素，無論個別或者整體嘅影響咁樣嘅。咁我就將呢一個嘅 prompt 咧就用中文列咗出嚟啦。跟住咧我就叫佢幫我整理一個咧詳細嘅 prompt，係專係我哋 Perplexity Computer 用嘅。搞咗之後咧，我就將佢咧揀咗 Perplexity Computer，然之後就列咗成個嘅資料咧就喺度嚟，咁就叫佢幫我做。得等。其實咧，佢係要錢嘅嚇，佢係咧係一個即係俾錢嘅一個服務嚟嘅。咁其實咧又唔係特別貴喎，同佢以前嘅做法咧基本上冇乜點變啦，都係17蚊美金咧，其實你就做到噶啦。咁喺呢度咧，雖然冇辦法咧同你免費係睇到佢成樣嘢係點樣即係 demo 做到出嚟啦，咁但係咧其實類似嘅功能咧，我哋可以睇翻咧係喺 Grok 入邊咧，其實都有噶啦。嗱，我就將成個嘅 prompt 啦都照輸入咗入去啦，咁跟住咧就叫佢就幫我即係做翻出嚟啦。嗱，做完出嚟之後咧，其實佢咧就出咗一個咧咁嘅網站出嚟。咁佢都係按照4個唔同嘅因素啦。咁但係咧，佢而家咧佢係冇 list 到啲公司嘅嚇。唯一咧就係美國利率影響咧，佢就淨係講咗咧匯豐銀行嘅啫，一隻嘅啫嚇。咁就冇其他嘢噶啦，佢冇其他資料俾到我噶啦。咁就算係例如我揀係油價咁啦，佢係冇資料嘅。
呢啲。咁因為咧免費啊嘛嚇，我到而家都冇俾過錢啊嘛，咁所以咧其實咧佢唔俾呢一啲嘅資料俾我咧，我自己覺得咧其實都係好正常、好正常嘅。咁又或者咧，其實我亦都試過咗啦，同樣嘅做法，我就擺咗喺 Google Gemini 啦。咁其實佢都係一個即係免費嘅網站啦。咁佢咧個 Canva 嗰度咧，佢又做到多少少嘢俾我嘅嚇，佢做到多啲嘢俾我嘅。咁佢亦都咧個網站你睇落去咧，感覺都係齊全啲啦。咁撳翻啲相關我要嘅4個因素咧，佢亦都 list 到咧個別嘅股票俾我嘅。嗱，佢列唔齊嘅，佢大概係列即係5隻到嘅啫嚇，5、6隻到啦。咁佢係俾得到嘅。咁其他嗰啲咧，其實咧佢就冇再將個資料咧係詳細即係列出嚟俾我。咁而下邊啲數據咧，當然咧其實亦都係作噶啦。咁但係至少咧佢頭嗰幾隻資料咧，其實咧佢係準確嘅喎嚇，即係國泰東方海外國際咁呢啲咧，其實咧佢都係 OK 嘅，就算係即係。受咗即係影響國家嘅戰爭啦，個別地區嘅戰爭影響啦，或者係例如晶片咁樣啦，咁其實咧佢都可以咧係即係顯示到頭嗰幾隻受呢啲影響嘅資料俾我嘅，咁所以咧我諗呢一度咧就大概可以俾大家感覺到啦，其實 Perplexity Computer 咧入邊咧係可以做到啲咩功能咁。而睇翻右手邊嘅功能咧，就係嗱 task 咧就係我哋頭先話列舉啦，我哋曾經做過嘅嘢啦，係喺呢一度嚟啦。咁喺呢度都見到咧，其實佢都有唔同嘅 use case 啦，或者佢都教你咧係點樣可以將你嘅要做嘅嘢咧，佢都俾咗唔少嘅提示喺度俾你嘅咁。而 file 咧就係你自己生成咗做咗嘅一啲嘅資料咧，就已經會擺晒喺呢一度嚟㗎啦。嗱，connector 呢一度咧，基本上咧都係同而家其他 AI 嘅平台 connector 一樣咧，就係你好多嘅時候咧，你係需要咧同唔同嘅工具咧係做協作嘅。例如你需要將你嘅資料咧擺上 Facebook 嗰度咧，咁你就可以透過佢嘅 connector 咧就加咗上去。咁你生成嘅資料咧就可以即係自動擺上去。咁而 Google Ads 啦，甚至乎如果一啲係做廣告嘅朋友咧，你係可以將你做到嘅圖片咧，甚至乎你已經寫好咗嘅，或者叫個 AI 幫你寫嘅一啲 copywriting 咧，就透過 Google Ads 咧就自己加上去咁。咁如果你冇咧，其實咧唔係好緊要嘅，因為你只要將佢哋相關嘅 API 咧，即係揀翻出嚟咧，其實咧佢就可以即係黐翻落去咁樣樣，咁所以唔係好難。而去到 skills 呢一度啦，嗱呢一度嘅 skills 咧，其實亦都係一個 AI 嘅幾大嘅趨勢嚟嘅，就係話咧佢會將個別嘅工作流程咧，係你一路深化佢，一路教佢，話俾佢聽佢點樣做每一個 skill set 嚇嗱，因為咧好多時候咧個 AI 你想去 work 得到咧，佢係會你俾個目標佢咧，佢係會自己根據你個目標，然之後按照佢入邊掌握到唔同嘅 model，係用佢嘅方法去做。但係咧，如果你係想佢個別嘅 skill set，係想佢自己掌握得更加好啲，而符合咗你公司嘅 requirement，或者你要求嘅嘢啦嚇，例如我哋經常可能最簡單嘅，我要佢出繁體嘅中文啦，幾長啦，幾短啦，有邊一啲嘅 format 係一定要佢做啦，有邊一啲嘅 numbering，例如我哋唔中意用大街 A，跟住下邊啲分嘅 chapter 咧就係A、B、C 咁樣樣，我係想去用一。跟住1.1，跟住下一個咧就係2，跟住2.1、2.1.1咁樣樣咧。咁其實呢啲咧都可以透過佢嘅個別嘅 skillset 咧，就話咗俾佢聽。咁有啲似我哋喺即係 preset 上面嘅 format。咁呢個咧就變咗喺我哋指定要做唔同嘅工具嘅時候咧，就會最方便啦。咁事實上咧，其實而家隨住 AI agent 越嚟越流行啦，咁我哋睇到咧佢哋即係做到嘅功能大啦，而佢哋耗用嘅 token 咧，其實亦都越嚟越多咁所以咧，其實佢哋要收費咧都係好正常。特別係咧，如果佢已經係可以幫你掌握到成間公司入邊嘅資料啦，同埋咧係省減咗成個工作流程嘅話咧，咁的而且確呢啲錢咧，我又覺得值得俾嘅。咁今日嘅 A for Advice 阿棟有事求救咧就講到呢度，同大家簡單講咗咧 Perplexity Computer 自動化帶嚟俾我哋喺辦公室入邊嘅影響係啲咩嘢？我會繼續揾翻相關嘅 AI 平台資料，或者有啲更新嘅 AI agent 咧，我就會再同大家試。今日講到呢度，拜拜。
歡迎嚟到 A for Advice 阿棟有事求教，咁呢度咧就係專門講解各類工具啦，特別係同 AI 有關嘅，咁同埋咧好多都係我曾經試過，無論得同唔得，失敗嘅原因係啲咩，我都會同大家分享，希望咧幫助到大家處理到辦公室同埋生活上面嘅事項，可以更加快捷同埋方便，同埋咧就避過一啲咧預計會遇到嘅陷阱嘅，咁就記得留言啦、分享、訂閱、點讚同埋撳鈴鈴。部分嘅資料咧，我已經擺咗喺 AforAdvice.RAKO.CO 入邊，咁只要登記成為會員咧，就可以下載噶啦。我係專門為公司進行智能化